唉，分享故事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屌鳩佢真係。喂，喂，你好，喂，小燕姐姐，你好，靚仔，你好啊，點啊，靚仔，搵我有心事喎。有少少事啊，搵你啊，咩事啊？想同你講下我老婆啊，點解要講你老婆咧？我琴日佢連過你嘅，咩事啊佢？吓？佢唔洗手，仲想我翻同佢一齊生活啊！吓？佢仲話唔死心，想我同佢一齊翻生活。佢琴日連過你嘅，點唔死心一齊生活啦？咩事啊？究竟你講下？我同佢結咗婚6年啊！哦，你個長滿女婿係嘛？係啊係啊，佢點啊？係啊，好慘啊！我同佢結婚1個月未夠，喺我手機裝定位啊！咁點啊？然之後，跟住我本來自己有喺廠打工嘅，佢一日打20幾個電話俾我。咁佢關心你啫，可能係咪啊？有一次我都係咁講，我咁覺得嘅，佢關心我。結果咧？後尾經常佢都有喺廠門口接我落班嘅。我接埋你落班啊？係啊。但有一次啊，有個女同事同我打聲招呼，佢好嬲啊，走過去冚人哋一包啊！你話變唔變態啊？你話？咁咪真係變態啊！講真嘅，我同你唔係好熟嘅啫，哥哥。唉，所以我依家咪想同你講下咁心事咯。你講啊！我想問下你啊，佢咪燒咗你啲春毛啊？係啊，你要知啊，佢琴日講過啊，係咪？嗰啲直播間嗰啲人講嘅，唔係我講嘅，真係燒咗你啲春毛啊！係啊，真係噶，唔係講笑，好變態，我覺得佢。我都覺得係啊，我同你唔係好熟噶咋，我呢度錄咗屏啊。好啊。咁你講啦，我好驚啊，咁陰公嘅你春毛俾人燒鳩柒埋。佢冚日一包，後尾就翻屋企咧，搵我手機，抄啲反正女性朋友嘅電話，都發出聲騷擾人哋，鬧人哋喎。後尾冇辦法咧，佢大佬叫我辭咗份工，佢大佬做生意嘅嘛，幫佢大佬開車。我諗住咧，我有3兄弟噶嘛，我比較窮嘅，諗住娶咗個老婆就好好珍惜嘅，係嘛？有份工我先知道啊，我噩夢先啱啱開始咋。點解啊？講都講得好聽啊，同佢大佬打工，1個月俾12,000蚊俾我，但係咧，一到發工資嘅時候咧，佢大佬叫咗財務直接劃晒啲錢俾我老婆啊。咁啊？我1分錢都冇啊，就連我老母住院啊，叫佢攞2000蚊啊，都要睇佢心情啊。佢心情唔好唔俾啊，仲成日都懷疑我出軌啊。咁你有冇出過軌啊？佢尋日連咗上嚟咧，佢唔係咁講噶喎，我聽佢脾氣好似幾好咁樣噶喎。梗係冇啊！依家啲女仔啊，你1分錢都冇，邊個同你會發生關係啊？你係咪啊？咁咪係咯。請你飲支水食個宵夜都冇錢，點出軌啊？你話係咪啊？咁你走上嚟係想同佢解釋定係點樣噶？其實我想同佢離婚，我好想解脫啊！所以今日我都約佢上嚟噶啦。你約咗佢上嚟啊？係啊。咁你叫佢連麥。好啊。你叫佢連麥。發瘟嘅真係，琴日你唔連，今日連。我琴日咧都一直聽住佢想練嘅，後尾又唔知你直播間咩回事。咁唔知道，即係你唔夠膽練你尋日。係啊。嗱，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燒春毛痛唔痛噶？梗痛啊，毛啊，你痛唔痛啊？燒毛啫喎，咁都要溫度噶，着火噶，你諗下。咁你都俾佢燒嘅，我都覺得你奇怪啊。我入罪噶嘛。你約埋佢先，你入罪你都講埋出嚟。
唉，我真係覺得你極品嚟嘅呢個哥哥，呢個笑乜鬼啊笑？你俾人哋燒啊嗱！你叫你個老婆連咪個匿名呢名嘅，仲有一個叫萌13嘅，我連晒兩個上嚟咯，我唔知邊個係喎。喂，喂，佢到底連咗未啊？應該連咗啩？你等等我。嗯。喂，我唔係佢老婆，我上嚟包位。發瘟嘅你都死匿咗名喎，你老婆冇連上嚟喎，屌！唔係，我想問咧，有冇甩皮啊？咩甩皮啊？燒咯。有啲地方有啊，有啲地方冇。唔係，其實我好想問啊，你當初同你老婆點樣識嘅啫？相親識嘅。相親識㗎，拍拖拍咗幾耐啊？拍咗冇幾耐。陰公豬咯，等你老婆連上嚟先啦。嗯，好啊，好啊。你等等我。好。有個匿名嘅嗱，仲有一個叫振業嘅，我連埋佢上嚟嚇。振業，你又俾人燒毛啊？振業嗰個係邊個嚟㗎？你老鄉啊？喂？倒數第一咪。啊，你好啊，阿姐姐。你尋晚連過我認得出你把聲嘅。你個先生連咗上嚟，你燒個鳩毛嗰個。係啊，我鄭發溫嚟㗎。你唔好下下咁鬧你老公，你想維持段婚姻嘅話，你要尊重佢，知唔知？你講嘢啊！尊重我已經好尊重佢啦，係嘛？其實我想問啦，你以前到底有冇良心㗎佢？唔好一輪嘴咁樣講啦。我想問你以前有冇拍過拖㗎？乜嘢啊？結婚之前有冇拍過拖？即係同其他人拍過拖？我想問佢點樣，即係以前拍拖係咪咁樣對個男朋友嘅啫？呢個哥哥你講嘢啊！關你咩事啊？唔係啊，我問你老婆啊，頂！喂，關你咩事咧？睇人咪我變同我老公嘅事關你咩事啫？佢冇良心㗎！我嫁咗俾佢6年啦，佢自己都唔諗下㗎。屋企3兄弟窮到叮當響咁，唔係我嫁俾佢啊，佢邊度有機會住大屋開輛車咧嚇？佢仲咁多嘰嘰格格㗎。阿哥哥，咁佢嫁自己都識講啦，佢對我屋企㗎嘛，3個大佬鋪晒口啲路俾佢，唔使佢捱嗰啲苦係嘛，又唔使佢咁樣捱窮。我係佢老婆啊，係咪？幫佢保管啲工資，有咩問題咧？唔好意思，我佢食我嘅，着我嘅，樣樣都係我屋企嘅，咁你仲想點咧？係嘛？咁你想點啊？鳩毛哥，我就想自由啲啫，你唔使下下啄住我嘅，又裝定位，又成啊！咁點解你要裝定位啊？咁你係咪做出一啲我都係緊張佢嘅啫，係嘛？緊張佢，我先至想知道下佢喺度做乜嘢嘅啫。我長日打佢電話又唔接，又唔見人嚇，瞓個覺。不如唔好抱怨咁多啦，我問你答啦，好唔好？由根源去解決啦。咁你以前係咪俾人背叛過，定係做乜嘢有啲咁嘅行為咁，即係疑心咁重咧？你咁白嘅咩嚇？要問一下你啫嘛。咁你講下啦，咁你係咪俾人哋傷過㗎？你真係阿鳩毛哥係咪你即係你同佢喺埋一齊之後咧，就一直係咁樣㗎？係啊，一日幾廿個電話打過嚟。原本幫下你，我都要做嘢㗎，係咪？我有時開住車，你點接啊？你話？我都係關心你啊嘛，兩公婆打多幾次電話，有咩所謂啫？係嘛？我唔緊張我先至唔打俾你啫。冇得救㗎，你嚟咗佢啦！原本幫佢而家發瘟啊，問一下話人哋咁撚白嘅，頂你個肺！邊個話佢啊？邊個話你啊？我問佢，跟住咩？佢話我咁白，咁啊都要由根源去解決㗎嘛啲問題。係啊，由根源去解決㗎。我睇下佢係咪習慣性定係病態定係乜嘢係咪先？唔係話盯住你啊！
我兩公婆打電話打視頻，咁有咩所謂咧？喂，先要提燈啊！我想問一下咧，你老婆好醜樣咁樣，咁冇自信心嘅？你老婆好醜，都幾靚嘅。點解咁冇自信心嘅佢？唔係冇自信心啊！我樣生得都唔差㗎，嗱你睇下我自己老公都話我，即係呢個我都生得唔錯㗎，唔係話冇信心，係我緊張佢，我先打多幾次電話俾佢，咁呢個兩公婆之間嘅事咪正常啊嘛，係嘛？你問正報間啲人正唔正？佢心理變態嘅，佢啊！我都覺啊！阿振業啊，你講係嘢，振業閉啊咪嘅。我都唔知點樣咁嘅，佢一打電話嚟，人哋可以做住嘢接唔到電話，一翻到屋企就上床嘅，咁嘅。啊？點解啊？即係佢唔聽電話，一到翻到屋企就要拉你瞓覺嘅。係啊，翻到去坐咗成日車，你自己諗下攰到咯，鬼咁，飯都未食就話要上床喎。咁多年咯，你話落咗幾次咧？你自己摸下良心諗，飯都未食，梗係冇心情㗎啦，係咪？邊唔係啊，我想問啦，佢係咪第一時間唔俾你沖涼，然之後話開喺你褲內有冇滑潺潺嘅？唔會咁變態㗎。成日都叫沖涼嘅，又嫌我邋遢啦，又話又臭汗啦，又大汗啦，小燕姐姐，一次又一次，仲嫌棄我，又唔俾我錫佢喎，又話我邋遢喎，又成喎，你叫我點做？邊度又有慾望啊？係咪？啲心情都冇，換到邊個男人都硬唔起啦，係咪咁講啊？我企喺個哥哥嘅角度割咗嗰啲臭講狐之後咧，你都唔搞啊？我點樣嫌棄你咧？你講啊，啫？到你振業。點搞啊？可以咁檢查我噶嘛？係嘛？我媽唔舒服啊，我落班去睇下佢，翻到屋企啊，都冇晒力啦，你要除我褲啊，燒我高毛啊！唉，你話？你一振業，你講嘢。你有冇當我係你老公啊？有冇當我係人啊？哥哥，等我講兩句啊，好唔好啫？你唔好講住啊！我遮眼啫嘛。我想問下你咪出聲字啊，姐姐。佢燒着你執毛嘅時候啊，咁有冇幫你攞個踩翻熄佢啊？你咪出聲住姐姐。幫你老婆啊，冇本事滿足我啊！你點解仲要扮晒呢啲委屈咁同情咁？啊！而家同人哋喺度控訴，喺度講我咩咩咁喎？呢個良心係咪俾狗食鬼咗啦？唔係啊，姐姐，其實男人啊，你要俾足自信同埋尊嚴俾佢噶。佢屋企你一嚟又話人哋窮啦，人哋有手有腳，冇咗你個地球一樣會轉啦。你收起佢啲工資，佢阿媽要去睇病都冇錢，咁你點樣一個男人點樣負責咧？佢兩個大佬又唔係廢㗎，咁佢哋有俾我，梗會俾我嗰一份㗎嘛。我又唔係話唔理，佢大佬係嘛？廢唔廢嗰樣嘢，另外再講啊。佢點可以身上一分錢都冇嘅咧？咁你平時出街有冇錢㗎？佢唔係你養隻金絲雀啊！阿家毛哥，你平時出街有冇啊？一分錢都冇啊，自由一啲自由都冇啊！自己揾嘅錢自己唔可以支付身全後部尊嚴都俾佢踩爛晒。咁你唔出，咁如果咁你有冇飯食啊？如果咁樣嘅話？冇噶，都翻到去飯都唔食，又叫上床，唉，真係好。唔係啊，我問你啊，家毛哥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姐姐咧要去睇啊，真係去睇下心理醫生先得噶。你佔有欲太強啊！佢以前係咪受過情傷？唔係啊，你屋企都唔肯翻，打電話又唔接，你話你係咪唔肯翻係正常噶，俾着我都唔翻啦。係啊，我問多句，因為哥哥你老婆咪好中意食燒鳥提燈噶。好啦，咁十一哥講啦，我走啦，拜拜啦。唔係喂，你嘅呢個女嘅，你琴日上嚟又話你6年總共執過先10幾次，而你俾你嗰3個大佬得都得唔知10幾次。之所以你話係你肯唔肯啦？唔係啊，喂，但係你老公上嚟話，佢一瞓到屋企，你就要急喎。如果你係我嘅咁嘅角色，你覺得你會點啊？你係佢老。等等先，我想問清楚，你琴日講話你6年嚟，你同你老公先急過10幾次，但係老公俾你3個大佬揼咗唔知幾多次。佢軟噶嘛，佢硬唔起身啊！你話可以點呢？咁我問你㗎，你依家又話一返到屋企，即刻就要去我日揸幾十幾個鐘嘅車啊，攰到俾咁，翻到去一啲溫暖都冇。
唔係啊，咁即係搞唔到嘅係咪啊？走出嚟。審問監控，成日喺度問挑剔啲嘢，又話我唔乾淨，又話割狐臭，日日沖幾次涼。你成日都嫌棄我污糟，又話農村出身，成日喺度踐踏我嘅自尊心，所以我咪硬唔起咯。唔係喂，燒煙草哥哥，你依家嘅話，你直接去停，你直接去我背過連屙尿都冇力氣啊！喂，你唔好嘈住先，你直接去停咩講？去驗傷，你話我啲毛都俾人燒咗啦，我要離婚，咁咪搞掂咯。喺出邊係咁樣同人哋喺度亂講嘢係嘛？成日到處去撩啲女，咁我點知你喺出邊做咩咧？你連啲膠毛都俾人燒咗啦，你仲有咩資格上嚟講啫？我想問下你啊，你今次嚟咪得咯？咁我想問你一件事，我搬出去住2個月，氣都未，就係想喘啖氣。你哥哥，我想問你一件事啊。你3個，即係話佢3個，見到我就抬唔起個頭。你琴晚講咗好多事啦，你邊個講你咁樣，你要過嚟講得唔得？你做乜鬼啊？女兒個老豆。琴日咧，我就聽你老婆講，佢幾個大佬咧打你嘅次數仲多過你吉佢嘅次數，係咪？你有冇打過你嘅大佬？有啊，佢同埋個大佬一齊打我噶，打幾十次噶啦。唔係啊，嗱呢樣嘢咧，我想問你，我想問咧，你喺呢方面係因為你心理上嘅，意嚟㗎，你聽人講埋先啦，姐姐。狼心狗肺㗎。你係心理上嘅唔想定係生理上嘅唔想？係心理，唔係心理，唔係生理係咪？心理係咪？你哋唔係，姐姐嗱，當我問咗先啊，豆。如果唔係得我唔記得問啦。喂，既然咧你大舅啊扣起你份工資全部俾晒你老婆，點解你唔轉份工啊？轉份工嘅話咧，咁樣咧就呢工資你自己可以支配啊嘛。咁咪就係咯，你都有手有腳嘅，你連膠毛都俾人燒咗，你仲喺度做乜柒啫？有一個問題，佢燒你啲毛，你做咩唔燒翻佢啲毛啊？咁就係咯。我唔係變態㗎，佢係變態，但係我唔係變態，我係一個正常人。我琴日聽到佢連上嚟，以為佢講嘢好好商量，好好相處，一對住個老公講嘢，真係將個老公踩到地底泥。嗱，俾個膽佢咧，佢都唔敢㗎。呢個哥哥唔係，可能佢冇毛嘅，佢係個女㗎。我係入罪，唔係賣身啊！入到去先變咗賣身，冇自由，冇尊重啊！一啲尊重你唔識走嘅咩？做男人嘅尊重都冇啊！唔係嗱，人哋識走嘅先。咁其實好多時候啲嘢咧，你即係話你入罪又好咩都好啦，就等於一個女嘅嫁去男家一樣啫嘛。咁點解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咧？係咪？呢個隨意而安你好啊，有冇連咗咪啊？炒餸啊？下邊嗰個啊？你做咩同阿豆個頭像一樣嘅？喂啊！我話喂哥哥，我講埋幾句我就落啦。我話你有手有腳，你連膠毛都俾人燒咗嘅，今日你唔識走嘅咩？我問你。我老母住院啊！你老母住院嘅話，咁係咪冇咗你呢個老婆之後，係咪先？咁人哋今日咪逼佢燒多幾次咯？咁你唔好去拆散人哋夫妻情感喎，啊11維度。我屌你啲膠毛都俾人燒咗咯，仲喺埋一齊做乜？所以拆啊！我問你。所以咪依家咪連上嚟同佢商量。使乜商量咧？等小月姐姐幫下手，我真係好想解脫咗佢啊！解脫啲乜嘢啊？咁其實咧唔係嘅。我睇你就係忘恩負義啊！你知道冇？成個狼心狗肺咁樣。點狼心狗肺啊？咁人人都你知唔知啊？阿姐姐，你聽人哋講先，人哋問你，你而家咁樣踐踏佢啲尊嚴，你叫佢點去同你老老實實咁過啊？你咁樣去燒鳩毛？唔係哥哥，你諗下咯，你屋企窮到叮當咁響，冇米落鑊嘅。我而家就唔想鬥氣，我就想解脫。冇樓又冇車又冇，我忍夠啦，再落去啊！樣樣都我人都廢埋啊！收留埋佢㗎。呢段婚姻真係冇辦法再落去啊！做女婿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㗎？你聽唔聽到你老婆講嘢啊？阿鳩毛哥，聽到啊！跟住我3個大佬又出錢又出，你3個大佬好巴閉啊！每一格你啊，你唔好嘈，今日咁樣嘅體面嘅生活㗎，唔通係邊度有咁樣今日嘅？咁你日子咧出錢養佢啊？我問你啦，你點出錢養佢啊？你3個大佬，咁咪2000蚊咯。吓？梗係唔止啦，佢老母仆親條腰，跌親個腳都要錢㗎。
我而家問你啊，但係頭先阿哥哥講係攞錢要睇，翻去㗎。阿哥哥嘅意思係頭先要睇你心情嘅喎。咁佢次次講佢屋企有咩事，話要錢，我梗係會俾3幾百噶嘛，唔係唔俾錢啊，該使我就要使，佢有3兄弟噶嘛，佢3兄弟唔係廢噶嘛，咁佢就俾一份，我俾一份，有時我開車開10幾個鐘啊，想買支水錢都冇啊，你唔知啊？咁你點解唔俾錢佢買水啊？開車開10幾個鐘，俾錢你下下貼晒你屋企咯，咁我可以點講咧嚇？點貼晒你屋企咧？收咗工資係咪轉晒俾你啊？講得好聽，幫你大佬打工1個月12蚊，想飲買支水買支燒酒飲下得唔得？你飲該有嘅，你喺屋企嗰度有得食有得住有得用，乜都有，咁你仲想攞幾多錢啊？你出去想養女人啊？嗱，姐姐，你想唔想解決問題？姐姐，你想唔想解決問題先？你想解決問題就冇嚼嚼嚼。